最主要我覺得陳慧嫻嘅歌咧係喺個感情上面啦。我希望可以唱得到嘅歌嘅情景啦，同埋當時嗰個 mood 出嚟咧係好緊要嘅。你慘啊，要真係慘到做戲咁慘。哇，緊要！咁我覺得最主要都係你唱到嗰個感覺係可以真係療傷啦，幫人哋。邊隻啊？係咪啊？大家都覺得嗰隻歌係最難嘅係咪啊？好啊，我哋要隻暖暖風塵先啦。你永遠讓我在夢幻，當天怎麼的愛你？真係等到咧頸都長埋啊！你翻嚟，而呢一隻碟咧係連續6個星期銷量榜嘅冠軍啊！歡迎你。當我哋知道要唱慧嫻老師嘅歌嘅時候，呢隻歌咧係一隻真係好難唱嘅歌嚟。咁啊嗰陣時1999，我啱啱喺美國我就畢業啦，畢業我就翻嚟香港啦。咁我突然間我就醒起呢一隻歌係中島美雪嘅歌。咁我話呢個歌未人改編過喎，不如改咗佢啦。咁我覺得個 melody 又好好聽。但歌詞咧就好密嘅，就好難唱啦，係咪？你仲要記得晒喎，少少啦，有一個字錯咗啦。跟住個情感亦都係喎，由低一路去到高，哇！又〜就一隻過山車咁樣，咁我覺得你今日其實做得好好啊！我哋大家都覺得你做得好好啊！尤其是前面嗰段咧，最冇音樂嗰段咧，喂，我覺得你個 phrasing 做得好過我添喎！哇！老師，嗱我咧，其實我自己嘅歌裏邊咧，其實小調都幾係我嘅特色嚟嘅。咁不如我哋聽個小調啊！好啊，唱隻最難嘅先，你又係。我揀飄雪咧。哦，飄雪。此際伴着我醉憶的心痛，就去咗一個咧了無人煙、白雪雪嘅地方。我記得我去咗讀大學嘅第一年，咁啊去咗一個雪城啦，呢個地方，咁啊落雪好勁。嗰個時候啱啱我就同我嘅監製男朋友分手。哇！你講到我雞皮都起埋，咁啲人就覺得哇好有，即係好有感覺啊！點解即係你就係喺個雪景嗰度失戀，跟住又出咗隻飄雪，咁所以大家咧就感懷身手，即係對我啊，即係幫我。所以你呢個歌冇翻嚟做宣傳都 hit 到爆炸咯，唔懷去演繹飄雪啊！即係其實係由內裏嗰個，其實我覺得你唱到嗰個感情出嚟嘅，係咁但係其實呢一隻歌咧係需要高音嘅，係需要高 key 去唱嘅，先至會唱到嗰種響亮出嚟嘅。嗰個最緊要嗰個位咧就係中間嗰個高音最高音。原來是那麼。頭先我覺得你唱得輕嗰啲，因為成隻歌咧我就係想要聽嗰個位，而嗰個位咧我哋嗰陣時做呢隻歌咧呢個位咧好緊要咧就係要我揸橙咁唱嘅。你明揸橙啊？即係 opera 嗰種啊嚇！咁頭先我就嫌你係比較流行曲嗰種好輕咁去帶上去，變咗呢嗰個位唔出唔到啊！最想要出嗰個位係。好明。咦，我好似未揀過第3個 column 嘅歌喎，不如唱第一隻先啦。好啊，好啊，人生何處不相逢啊！不相逢。你我在凝望那一剎。因為今次參加中年好聲音2，其實我有啲失望啊！你今日揀呢一隻歌，因為我唔明點解你要揀呢隻歌啊。其實如果你話係因為歌詞嘅方面呢，我有另外一隻歌叫《距離》，嗰隻歌我直情就係寫俾我當時我去咗第二度嘅嗰隻我最心愛嘅貓貓嘅。嗰隻歌可能仲更加適合你去表達，因為嗰隻歌比較現代化，即係現代感一啲。咁而你唱歌呢，其實你今日你揀咗一隻小調，咁我就 expect 你呢，就唔好咁現代化去唱隻小調，因為始終係小調啦。咁你又咁樣 rearrange 咗隻歌，就搞到隻小調唔知係變咗啲唔知做乜鬼嘢喺度。OK，揀第一隻啦，去吧。遠方如何疲勞仍苦苦高聲説謊。其實你今日咧沙沙地把聲咧就好適合唱呢隻歌嘅，所以你聽下我隻碟咧呢隻歌咧，我把聲咧係真係病聲嘅。咁但係呢一隻歌因為咁歇斯底里嘅，佢要喊好似喊完一場，然之後再去唱呢一首歌，所以你今日你沙沙地聲咧，同埋喊喊地咁樣嗰種咧係好適合呢一個 mood 嘅。當然啦，你喺歌詞上面幫我改咗好多啦。都係嘅，係啊，我好中意講歌詞嘅。係啦，你又唔知第3句又唱咗第8句，第8句調翻上去第4句咁樣啦。但係我就覺得咧，其實你個 chorus 咧可以再去多啲，可以再
激昂多啲，再入個氣多啲，即係你係可以即係再用多啲力嘅。但係你都唱得好好㗎啦。慧嫻老師，唱我第一隻歌啦，不如？我知啊，雜誌啊，嗰個雜誌裏邊嘅，冇錯，係咪？其中有一頁係寫住逝去的諾言嘅個雜哇！誌。我又起雞皮啦！呢一隻歌係你第一隻，即係做一個歌手。其實你喺學界都好叮當㗎啦，嗰個歌聲。你記唔記得你收到逝去的諾言嘅 demo 個感覺係點㗎？我想講嘅就係呢隻歌咧，其實就係一隻好普通嘅一隻小調歌啦。咁所以我就覺得當時呢隻歌紅到出嚟咧，就係因為一個細路女唱一隻成熟嘅歌，而佢亦都駕馭到嘅當時。冇錯，好記得呢個感覺。參考佢當年咧喺紅館。今日你嘅唔知你啲低音係嘛？係咪有事啊？係出唔到嚟係咪？係冇錯。係啦，緊張啊？可能係有啲緊張啊，跟住佢勒住咗啦個喉嚨嗰度。係啊，冇錯。其實可以再好啲手係有少少嘅，應該呢個。多謝啊，多謝你今日係啊，你都接近我出嚟啊！呢個80年代陳慧嫻咯。多謝慧嫻，多謝你，多謝你。而家真係要嘆一口氣啦！因為你而家真係要去嗰個危險區。我心不死啊！好。呢個歌係 tailor-made for 一個廣播劇。係啊，呢一隻歌其實係當年電台佢自己揾人去錄，揾人去作，跟住再揾Wyman 填詞嘅。咁Wyman當時咧就喺日本佢填呢個歌詞，佢喺日本突然間遇到地震喎。係啦，咁於是咧佢就呢個地震咧就引發到佢咧就係點樣樣話咩天崩跟地裂咁樣樣，即係呢啲歌詞，呢一個嘅時刻，呢個緊張嘅時刻，你去點樣樣去求生啊呢一樣嘅嘢。所以咧呢一首歌咧，如果顏米高唱咧，我希望啊，如果話俾貼士嘅喺佢唱之前，醒佢咧直頭係。我希望佢唱到嗰種真係頑強鬥志出嚟。好啦，係啦，睇下佢演繹成點先。好，交俾顏米高。朋友來到慰問，就算滅盡滅絕，留低。揀啱歌啊你知唔知啊？呢隻歌咧好重要嘅就係你去講古仔，咁你嗰種嘅頑強鬥志同埋你嗰種嘅感情啊，我覺得你真係做得好到位啊！係啊，你比個原唱歌做得更好啊！我話俾你聽。好啦，唱咗一紮舊歌呢，咁不如我哋唱隻比較新啲嘅呢？好啊，咁我知邊隻啦。你話啦，近期好紅嘅情意結。好啊，好啊，好啊！情意結係03年嘅作品。呢一首歌咧，我就等住聽佢，因為佢 range 都大嘅。咁佢中間有一度咧，就應該係要真假聲嘅對換啦。喺嗰一個位咧，我就希望佢做得好啦。原來那天分手都要轉入中上班。我覺得你唱得好好，因為你可以好鬆容地去 deliver 咗呢一首歌。由個低音去到上到最高音，你嗰度有冇真假聲轉換啊？其實有嘅，有好多，但係你完全係聽唔到，你係即特登去有壓特地去轉呢個真假聲，我覺得嗰度做得好好。同埋我覺得呢一個歌你都可以將嗰個女性嗰種嘅即個失戀啦嗰一種嘅嘢啦，咁將佢去表達到出嚟嘅，由頭到尾我覺得完全我都好中意，係啦。我哋 finish 咗第一個 column 啦，唱埋隻紅茶館佢啦。嗱，呢隻咧係一隻叫做暗戀歌，要暗戀個男仔 sweet， 跟住咧你就要好 sweet， 你又要鬼馬啲啦，你咪暗喺當年嗰陣我都仲細個嘅，咁要暗戀嗰樣嘢咧，你就要 cute 啲去暗戀去暗示俾嗰個人聽㗎嘛。即係我印象最深刻就係呢一首歌。你嘅鬼馬係做到嘅，恩皮都有啲嘅，係。但係咧我就略嫌你個講嘢嗰度咧粗魯咗少少啦。你唔好，你一嚟就喂，都有啲驚喎你。應該咧應該你喺度諗緊咩嘢啊？嚇，你諗緊你女朋友啊？嗰啲咧，即係嗲翻啲。唔係你頭先又嚇親我可能不受溝啊！如果係咁同埋咧，其實你嗰個唱呢隻歌咧，佢幫你做咗嗰個拍子咧，都係好出下啦嚇。呢個拍得嚇呢一個咁啊，令到隻歌咧就冇咁厭悶嘅。咁啊做翻呢一個多謝 Donald 老師，因為真係好多謝佢。拍係唔錯，係啊。多謝。Thank you，周國峰老師，欣宜喎。深水清嘅朋友知道邊個係？